晨，我又嚟行山啦。今日天氣都好靚，乾爽。但係有啲大風嘅。頭先行咗上山頂嗰度係好大風嘅，所以吹到我都有啲好似有啲流鼻水咁。而家行緊落山啦，我已經行咗5公里上斜路。落山揾嘢食。冬天香港啲山都好靚㗎，有綠色，有黃色，行得好舒服嘅，啲路又乾淨，車又冇乜。見到棵唔知咩果，好多果實啊，密密麻麻，但係應該係唔食得嘅。我返到屋企啦，行咗今日上山落山行咗有10公里。今日天氣都算好嘅，不過係有啲大風，上到山頂係好大風。等陣放翻條山頂嗰條片俾大家睇下先，真係好大風，吹到嗰個人。但係非常之舒服嘅行山，呢啲天氣。香港咧冬天行山係非常之舒服嘅啊。夏天咧就行得係辛苦啲，春天都係，春天夏天行得都係辛苦啲，又熱又潮濕。唔好講咁多啦，而家好肚餓啊！煮咗烚咗個粽，今日咧就烚粽食啊！我而家烚緊呢個粽啊！呢個粽喺好遠帶翻落嚟嘅，廣西帶翻嚟嘅。哇！烚咗20分鐘啦，聞到啲好香嘅粽肉味啊！而家攞出嚟拆開佢啦。咁大個咧，一次食半個就夠啦，唔食得太多嘅，長肉嘅。呢個就係我嘅午餐啦。嗱，半個粽，頭先
切嗰陣時好難攞啊，攞咗半個啦，變咗咁個樣。一碟菜心，開食啦！粽裏邊呢，有排骨，有五花腩，有綠豆，啲餡都好豐富嘅鹹肉粽嚟嘅，非常之好食。開飯，好味。拜拜。